上一集講咗咧嗰個手指公整親，跟住咧就講今次咧講身體嘅濕疹問題。幾年前咧開始有咗濕疹嘅問題，有時真係忍唔住咧就拗，起身嘅時候咧發現呢啲睡衣咧都有血跡嘅，因為半夜三更咧拗到佢損晒，自己都唔知。但係咧當我發覺佢拗完損完，佢又要俾時間去結焦，凡事都係需要有時間係咪？需要有忍耐等候，咁就自己攞嚟煩啦。你拗損咗佢，要等一啲時間去結焦。咁跟住咧痕嘅時候咧，如果忍唔到去拗咧，其實如果大家都有濕疹嘅困擾嘅話咧，都會明白係越拗就越痕。咁點辦咧？所以主啊救我！呢段時間咧多啲去反思呢個忍耐嘅操練，就係咧去學習忍多一陣。真係有時忍多一陣，或者有一次試過揾啲藥膏去按摩捽下去，跟住咧就去瞓覺。之後咧成晚都好安睡，然後朝早醒來嗰個紅印咧，嗰個位咧都已經係消退咗好多，所以咧究竟係拗等佢越拗越痕，又去損咗又結焦，定係可以忍耐唔好拗佢，跟住咧去用啱嘅方法處理，跟住安然睡覺，交俾主。我亦都咧經常繼續用一個忍耐嘅心志，主啊，你醫治我，幫我咧嚟到咧叫呢個濕疹咧可以減退，甚至咧拎走佢。我都係一路咧繼續咁樣忍耐等候去禱告。忍耐咧其實都係神嘅一個素質嚟嘅，你同意嗎？神豈唔係好寬容忍耐我哋咩？係咪啊？彼得後書咧嗰度都講咧，佢話：你以為主話佢會再翻嚟，而家未翻係遲延嘅咩？唔係，彼得就話佢不是遲延，其實他是寬容，不願一人沉淪，而是人人都來悔改。彼得後書嘅3章9節。其實聖靈所結果子9個素質裏邊，忍耐就係其中一樣啦。上一集都有提到。所以咧，我哋好需要嚟到咧去順着聖靈而行，結出呢一個生命嘅果子嘅。因為忍耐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嘅品性同埋素質。忍耐可以幫我哋咧成為人際關係嘅潤滑劑。當我哋忍一忍，我哋就唔會咁容易同人發生衝突。大家都會聽過係嘛？初則口角，繼而動武，最後甚至係鬧出人命嘅，幾咁可惜同埋可怕咧？忍耐亦都係咧，我哋同神嘅相交，我哋同神嘅關係喺走我哋整個人生路上邊，好需要一樣嘢。因為當我哋祈禱嘅時候，相信我哋都會經歷過，唔係次次神即刻答我哋噶嘛，係咪？就係因為佢需要我哋學習忍耐啦。亦都有啲時候我哋求嘅唔一定神覺得呢個時間俾係最好啦，因為佢係明白晒所有嘅嘢，參透萬事，所以唔按照我哋嘅心意去發生，我哋就要學習忍耐啦。但係我哋如果忍耐到嘅時候，聖經話俾我哋聽，患難叫我哋咧係可以咧係生出忍耐，忍耐生出老練，老練生出盼望。所以我哋都喺一啲小事上邊去反思呢啲嘅生命嘅素質，願我哋一齊都去結出忍耐嘅果子。